但嗰個 concept 咧係要應用喺呢個 portfolio tool， 即係話你用 CAPM 呢個模型去計算咗呢個股票嘅公平嘅回報率。40%，如果你到最後發現呢隻股票嘅股價咧，原來係低過10%，咁你唔好買佢，甚至你係要賣走呢隻股票，因為呢隻股票嘅回報率低於股票係 CAPM 計出嚟嘅。Based on 乜嘢咧？Based on 個 risk-free rate 無風險利率，同埋 based on 個 beta 值，完全唔關事。